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下珠海北距離南平劃發商都最近嗰個樓盤，同時都係距離拱北口岸啊同埋港珠澳大橋口岸最近嗰個樓盤。點解叫坦洲做珠海北呢？我哋可以睇下前邊嗰座山，山嘅後邊咧就係珠海嘅格力同埋造貝啦，就一山之隔。所以我哋呢度咧去南平劃發商都係最近嘅。下邊咧跟住我鏡頭。依家咧呢一棟嘅話咧就係最新推緊嘅103平方咧，喺中間3房2廳2衛，咁兩邊嘅話咧係118平方嘅超筍嘅南北通透3房2廳2衛嘅戶型。咁咧細面積嘅產品咧仲有少少嘅，就喺44棟呢邊。中間嘅話咧係啲細積嘅81平方嘅2房，兩邊嘅話咧係89平方嘅3房1衛，係啦。呢啲細積嘅話咧，剩低嘅產品就唔多啦。下邊咧跟住我鏡頭去到小區嘅商鋪啊，睇下佢哋商鋪嘅運營嘅情況啦，同埋下邊咧我哋去睇下示範單位。小區咧佢啲商鋪咧全部都係好成熟噶啦，因為小區10年到依家15年噶啦，佢相對嚟講嘅商鋪咧嘅業態係豐富晒嘅，可以滿足業主日常嘅所有嘅需求，包括茶餐廳啦、冰室啦、揼骨啦、裝飾啦、美容啦、美髮啦，跟住平時咧新鮮嘅嗰啲超市啊，全部都有齊晒，同埋汽車美容啊、汽修咧都有晒嘅。咁平時我哋香港、澳門啲朋友仔咧，自己單牌車啊開過嚟，有啲邋遢啊，想洗一洗，喺出邊臨街嘅商鋪咧就可以滿足晒嘅。平時買啲餸啊、買啲嘢、買煙啊，都係非常方便。係啦，下邊咧我哋就入小區入邊睇睇小區嘅園林。OK， 我哋依家嚟到小區入邊啦，我哋可以睇到園林咧，佢嘅綠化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咧呢個小區係一個大型嘅小區，佢嘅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。依家賣緊嘅係44棟啦，所以我哋可以睇到佢嘅規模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咧泳池啦、球場啦嗰啲配套咧，兒童遊樂場咧都係應有盡有嘅。下邊咧跟住鏡頭去睇下我哋新加推嘅呢一棟嘅硬通貨118平方嘅係點樣嘅先。Hello， 依家我哋嚟到示範單位啦。咁咧隨住坦洲大道啊，去珠海嗰段路咧正式咁開通，所以我哋去翻珠海啊，去拱北咧，去香港咧係更加方便噶啦。即係以前塞車嘅地方咧，依家擴開擴大，變成雙向白車道，行車係非常之順暢嘅啦。咁咧，依家我哋嚟到呢個樓盤最爆嘅一個戶型120方，就係啱我哋喺沙盤講嘅118平方嘅南北通透3房2廳2衛雙陽台嘅一個戶型，入邊咧係非常之靚嘅。下邊跟住鏡頭嚟欣賞下呢個戶型啦。入嚟大廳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個廚房。佢係整咗一個 open kitchen 嘅，咁咧佢到時交標咧，佢係有牆嘅，係封閉式嘅廚房嚟嘅。咁咧呢度創意樣板間咧就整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就更加咁靚嘅。到時如果中意咁樣整嘅話，都可以參照佢去做一個改造。咁呢個廳咧係一個南北通透雙露台嘅廳嚟嘅，通透性啊、通風、採光啦，都係做到非常之好嘅。咁下邊咧，我哋可以跟住鏡頭嚟睇睇佢房間呢個區域係點樣分佈嘅。係啦，呢個係佢嘅公衛，公共衛生間。呢邊咧，佢就改成咗一個書房啦。咁呢間房咧，到時我哋都可以作為一間客房，俾啲朋友親戚過嚟住嘅。咁你都可以改成書房啦，擺啲書啦，或者電競房啦等等嘅。咁咧嚟到呢邊，我哋係可以做一間 BB 房啦，即係公主啊同埋個男仔咧，佢係可以分兩邊2張床去分佈嘅。呢個房間咧咁樣佈置係非常之溫馨。下邊咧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係一間套房嚟嘅。我哋可以睇到佢嘅佈置咧係擺咗個浴缸嘅。
非常適合啲香港、澳門啲朋友仔噶啦。主人房咧係非常之寬落嘅，咁咧佢廁所門咧係唔對住床嘅喎，呢一點咧風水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衣帽間咧都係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啦，梳妝台啦，主人房嘅窗我哋可以睇到成個遠景嘅，係啦。咁平時瞓醒咧，拉開窗簾嘅一瞬間咧，係可以欣賞到園林嘅。OK， 呢個戶型咧就介紹咁多。咁因為時長嘅關係咧，細面積我哋就唔過多去敘述啦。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私信我，我會將啲資料發俾你。咁咧，大家關心呢個樓盤嘅價錢嘅話咧，佢嘅總價單價嘅話咧，毛坯係12000幾，精裝嘅話咧係13000幾嘅。咁佢嘅首期咧，精裝同毛坯係差唔多嘅，都係20幾萬，首期就夠噶啦，就可以上車啦。跟住咧，月供係4000零蚊就可以啦。對啲香港、澳門嘅朋友仔嚟講咧，係冇任何壓力嘅。咁咧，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，私信或者電話聯繫我，我會將樓盤資料發送俾你。